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nspiration 嘅何 Sir。今日呢條片咧，同大家講下圓周嘅題目。我哋知道啦，圓周嘅公式就係直徑乘派啦，即係圓周率。但唔知大家有冇發現考試啲題目咧，啲圖形總係好奇怪。例如畫面上呢一題，我哋要去求出咧一個好似星星咁嘅圖形嘅周界，可以點樣應用到圓周嘅公式咧？如果你仔細發現啦，其實呢四條曲線咧都係圓周嘅1/4咁多嘅。而我哋咧又可以應用到之前講過周界推邊嘅技巧啦。而不過今次咧，我哋係將呢四條曲線咧打斜咁樣推返出去，推返去相應嘅角落頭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咯。咁你會發現咧，我哋打斜咁樣推返啲線出去咧，我哋就會啱啱好砌返一個圓形出嚟。咁所以呢個好似星星咁嘅圖形嘅周界咧，其實就等於一個正常嘅圓周咁多噶啦。下次咧，我會同大家講埋圓面積嘅技巧喎，有興趣嘅你就唔好錯過啦。拜拜。